我哋以升旗暨默哀嘅儀式，表達對大埔宏福苑火災罹難者嘅沉重哀悼。默哀儀式現在開始，請各位靜默3分鐘。香港教育大學係身處喺大埔呢個社區，我哋可以點樣去幫到我哋受災嘅家庭同埋佢嘅仔女呢？包括啲同學呢？主要因為我哋教育大學呢，就係喺師資培育啊，我哋都有心理學家啊，有好多相關嘅支援呢，希望都能夠係一盡嘅綿力去幫受災嘅同學同家庭。咁呢個都符合我哋大學話要造福社會啊，令到我哋可持續發展啊、立德樹人啊呢啲相關理念啦，能夠通過呢個計劃咧，令大家都能夠係有一啲嘅出翻嘅力量。好多謝咁多個同事同學，同埋一啲義務嘅教師，好多係我哋嘅校友啦、退休嘅老師啦，亦都好多係我哋啲同學咧，都係準老師嚟嘅。佢哋大家咧就一呼百應，一報名咧都好多人咧係可以幫手。其實喺咁短時間之內咧，凝聚到咁多人嘅持份者嘅支持咧，最緊要就係我哋秉持一個共通嘅理念：教育為本，以人為本。好多部門都好通力合作，喺短短2日之內咧，我哋就可以成功地咧係將所有嘅問題咧係一一解決。當我哋收到香港教育大學啊，仲要校長親自來電嘅時候咧，嗰下真係覺得好受寵若驚咯。同埋呢度都係我同埋我大部分同事好熟悉嘅地方，咁所以即係我哋覺得好被愛啊，同埋好得安慰。呢個嘅環境好開揚啦，同埋見到啲花草樹木咧，係覺得係好療癒啊。同埋呢度又係一個學習嘅地方，我覺得咧係俾我哋嘅學生咧睇到其實即係有 future 嘅。1至3年班，每一級大概90零人啦，所以都有200幾，咁連埋我哋嘅老師都接近300啦。校長咧係 arrange 咗唔單止係場地啊，同埋提供專業嘅支援啊，好多嘅輔導員咧係 stand by 咧係支援我哋嘅小朋友，甚至係老師 even 咧係 open 俾我哋嘅家長咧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欣慰咯。我諗咧，我哋較大嘅角色都係一個教育嘅後盾。喺呢個特別創傷嘅時間，我哋都希望咧可以製造翻一個健康啦、安全啦，同埋一個溫暖嘅環境，俾呢一班嘅學童同埋老師，佢哋可以咧盡快入翻咧常規。我哋都會有一啲心理學嘅同事啦，喺呢一度做一啲支援嘅角色嘅，主要都係配合學校嘅社工啊，佢哋嘅教育心理學家啊，希望咧到一個緩衝。如果同學佢咧有一啲嘅情緒反應嘅，佢有一啲咧不安嘅情況啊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做少少初步嘅評估啦。啟動呢件事之後咧，咁我哋本身已經有啲教師義工啦，有一啲學生義工準備好啦，甚至乎我哋自己大學裡面嘅一啲老師都好願意去合作。其實有中文系啊、體育系啊、英文系啊，甚至乎唔同學系嘅同事都話想幫手。喺 WhatsApp group 裡面咧，你會見到好多教大嘅同事喺度開始講緊點樣去 contribute 呢一件事。其實咧，我哋作為體育咧，我哋覺得用身體嘅教育啦，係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因為做運動嗰陣咧，就讓到身體產生安多酚啦。咁有安多酚嘅人就自然可以釋放到佢嘅壓力，亦都能夠更加舒暢。真係好多謝教育大學嗰方面啦！發生火災之後啦，其實喺禮拜4咧已經收到教大，我哋初步有個咁嘅協作嘅計劃啦。大家喺彷徨揾緊課室、揾緊地方俾同學仔上堂之際咧，教大一個咁好嘅校園同埋咧其他嘅 support 咧，對我哋嚟講真係好好嘅幫助。我哋都擔心我哋嘅學生可能會有啲情緒嘅波動，咁但係見到佢今日上堂咧，見到咁靚嘅環境啦，同埋咁充實嘅活動咧，初步見佢哋咧都係好開心，我哋都係好放心。感謝中央，
感謝特區政府，同埋感謝好多市民，其實都自發咧，係提供咗好多物資啊、支援啦，俾我哋嘅受災嘅家庭。特別係感謝殉職受傷嘅消防員，佢哋犧牲咗自己嘅生命啦，去拯救咗受災嘅人。咁呢方面都展現咗人性嘅光輝，好值得我哋進一步嘅思考。感謝佢哋嘅付出，亦都反映咗生命教育裏面，我哋人生如果能夠做出有意思嘅嘢，都好值得